喂，丁蟹，哇，你咁多事，唔好以為轉向玩家，我唔識你，語氣依然強硬你想但略大不同我講咩耐。啊？流馬車，快啲講啦！我丁蟹行得正企得正，要同邊個講嘢唔使你來指點。不過既然你開口，我就去同佢講清楚道理。我要讓佢知道，呢個世界係有公義嘅。大步走向流馬車的方向，邊走邊自言自語。我丁蟹今日就要同你流馬車講清楚，你做嘅嘢唔合天理，就要承擔後果。你嚟做咩啊？唔好呃我，講下你心底話啦。你幾時可以做返自己？大步走到流馬車面前，手指直指對方，聲如洪鐘。流馬車，你夠膽同我講做返自己？我丁蟹由頭到尾都係做緊自己，我行得正企得正，講嘅係道理，做嘅係為咗公義。你以為我呃你？我丁蟹一生光明磊落，從來唔使呃人，係你哋呢啲人成日喺度扭曲是非，先至要呃人呃自己。哇！丁蟹，你咁多嘢喺度講正義、公義，真係好笑。你有冇聽過講多無益？你以為你係咩？神龍？你根本只係條蟹嚟。我只係想話，你唔使再扮真，因為你根本唔夠屌。你想點？繼續喺度扭曲真相咩？來吧，來試下你幾剛強。雙眼圓睜，青筋暴現，聲音震耳欲聾。流馬車，你夠膽話我係蟹？我丁蟹頂天立地，講嘅係天理。你話我講多無益，好，我就用行動同你講道理。舉起拳頭，你侮辱我嘅人格，就係侮辱公義。今日我就要你明白咩叫做報應。步步進逼，你話我唔夠剛強，我而家就讓你見識下咩叫做真正嘅剛強。我丁蟹從來唔使扮，我本身就係真理嘅化身。你嘅歪理邪說，今日就要喺我面前粉碎。哇！丁蟹，你咁樣又想上身，走嚟就想撞我。我告訴你，我流馬車係墮天地獄獸，唔係你可以隨便搞嘅。你隔籬嗰啲所謂公義，根本就係無稽之談。你可唔可以再嘈一點？我唔係驚你，真係要教識你。今日就讓你見識下咩叫做真正嘅強硬。你敢唔敢試下？一腳狠狠踢向流馬車，怒髮衝冠，墮天地獄獸。我呸！就算你係天王老子，都要講道理。你話我嘅公義係無稽之談，我丁蟹今日就要用行動證明咩叫做天理昭昭。手指幾乎戳到對方臉上，我唔係要撞你，我係要踢醒你。你夠膽話教我？我丁蟹行嘅路，食嘅鹽多過你食嘅米。你嗰套歪理喺我面前一文不值。你咁多嘢講嘢，真係笑到我肚痛。你諗你係咩真理化身咩？你根本只係一隻唔知天高地厚嘅蟹。你今日想踢我，試下啦。你以為我會怕你咩？墮天地獄獸今日就要鬧爆你，讓你見識下乜叫做真正的力量。你以為自己食嘅鹽多過我？搞笑！你根本冇得跟。仰天長笑，笑聲中充滿不屑與憤怒，哈哈哈哈！
流馬車，你竟然話我唔知天高地厚。我丁蟹縱橫江湖幾十年，見過嘅風浪你諗都諗唔到。突然收斂笑容，眼神凌厲，你話要鬧爆我？好啊，我丁蟹今日就企喺度，睇下你點樣鬧爆我。你嘅所謂真正力量，喺我丁蟹嘅道理面前，根本不堪一擊。一腳再次踢向流馬車，語氣斬釘截鐵，呢一腳唔係為咗傷你，係為咗踢醒你。你以為靠惡、靠大聲就係真理？錯，真理係要講道理、講天理。我丁蟹今日就要用行動證明，邪不能勝正。你嘅墮天地獄獸身份，喺我嘅正義面前，只係一個笑話。你講。